主題咧就係我是我的寶貝，我是我的爸比。好啦，咁樣咧我哋首先有三個有三個遊戲玩嘅。咁第一個啦，咁我哋咧就會叫住嗰位路人咧就照住自己嘅樣，跟住之後咧就照住自己嘅樣講一句欣賞自己嘅説話。我好靚仔啊！咁樣就係咁。哇，係啊！咁第二個咧就係點咧？第二個咧咁我哋就會有呢啲嘅心心貼紙啦。咁就寫一句鼓勵自己嘅説話啦，或者寫自己嘅名落去，就話我錫我自己耶咁樣啦。第三個咧就係就我哋就會邀請個路人咧走向個 camera 面前講咧，就講翻自己一個好錫嘅人咁樣，我講句感謝嘅説話，即係媽咪我愛你啊咁樣嗰啲，係啦就係咁樣啦。點啊？好叻，好叻，我覺得你好叻啊！好啊！係咁樣，你對住呢塊鏡望住自己，跟住之後講一個欣賞自己嘅説話。係啊！欣賞自己説話，譬如話望住自己啊！你啊仔，講一個欣賞自己嘅説話。欣賞自己讀書好叻啊，嗰時好聰明啊。哦，好聰明。好嘢！好嘢！我哋同你咧玩個遊戲啊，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哦，咁樣不如首先你對住見到個鏡頭啦，不如你就對住個鏡頭對諗住你一個好中意或者好愛嘅人咁樣講嗰句欣賞或者感謝嘅説話。好錫你嘅人咧，朱生我愛你。好嘢！係啊！老婆好啊你。首先同我玩嘅遊戲就係對住你啦，你對住塊鏡，好靚仔樣喎，跟住然之後就對住自己講一句欣賞自己嘅説話。你先啦。你一錫自己講一句就得㗎啦，講一句係啊。錫自己點錫？講句欣賞自己嘅説話。欣賞自己嘅。官幾端正。好嘢！跟住你咧就望住個鏡頭講對住一個好錫你嘅人講句感謝嘅説話。爹哋多謝你。好嘢！記得啲。祝福你。拜拜。拜拜。咁hello小妹妹，你咁樣對住，不如你對住塊鏡咧，就望住你自己啦。你係冇驚啊？係啊，你個樣。唔係啊，好慈祥。咁換我啦，好唔好？我哋玩一個遊戲咧，就係咧，想咧你對住塊鏡咧，就講一句欣賞